Hello， 大家好。啱啱咧應該睇完我之前啲視頻啊，上個禮拜。咁我哋有一條視頻咧就係有講到咧，如果我想揀一間啱自己嘅寵物學校，同埋仲有我想修讀呢一啲課程咧，要問自己啲咩問題？有5大問題嘅。咁而家我哋咧逐一喺嚟緊嘅5條視頻。咁呢5條視頻咧，可能就需要咧大家耐心等待啦。我盡量咧希望可以喺1個禮拜至2個禮拜度講俾大家聽啦。咁咧第一樣，我上次都有講過，如果你想讀呢啲課程，你要問自己乜嘢咧？你要問自己係咪我係興趣想讀啊？咁如果興趣想讀嘅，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可能有啲同學仔，我諗咗10年啦，我呢幾年先諗啊。我最近有發覺寵物生意都幾好做喎，我想試下先。唔知驚唔驚狗呢？又冇養狗嘅人呢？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香港大部分嘅學校呢都可以選擇嘅，最緊要睇乜嘢啊？價錢平，跟住仲有幾堂都可以接觸到動物，係會俾你有機會接觸到動物。跟住同埋仲有呢，就係呢，可能我會選擇一啲保姆嘅課程啊。跟住美容嘅課程啊，或者犬隻訓練嘅課程，就唔好淨係揀啲理論性嘅課程，因為嗰啲咧係並唔能夠提供到一啲相關俾你接觸到動物咧嘅技術，咁你唔知道自己會唔會中意噶嘛？有時好似好可愛，但係有時都會有污糟嘅一面，或者佢哋曳嘅一面，咁你就可以試到自己究竟係咪真係中意呢一個行業啦。